得唔得？得唔得？好唔肥喎，嗰啲皮咁啊，呢個好。尤其我啱先嗰嚿骨都冇嘅，同埋咧食呢個燒鵝咧一啲都唔邪惡嘅。嚟啦，搣！哇！嗰啲皮，你睇嗰啲皮，哇！嗰啲皮好似玻璃咁嘅喎，哇！嗰啲汁啊漏咗嚟喎。哇！哎呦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今日咧係星期日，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又係順德啊。嚟順德有咩好嘢食？食燒鵝啊嘛。嗱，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間勁啦，燒鵝在大良店食燒鵝啊！呢啲咧一定要好早嚟啊，晏啲嚟都冇位啊。燒鵝外賣就55蚊嚟，100蚊就半隻。咁我好醒啊，派個老婆同個女咧已經一早入嚟攞咗位啦。咁啊，至於停車係方便嘅，就停喺外邊，咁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首先咧，順德人好得意喎，冇圖片嘅喎，就係純粹靠自己嘅經驗嚟點餐啊。首先第一個燒鵝50蚊嚟，100蚊就半隻，咁啊仲有200蚊一隻嘅，我哋係要半隻一例係嘛？一例，咁然之後咧係啦，因為我哋想試多啲菜，叫半隻食唔晒，因為尤其燒鵝呢樣嘢好得意嘅，佢煮翻咧就冇咁好食嘅。第二生菜包有諗過，即係一個生菜咧包住嗰啲肉喺裏邊咁樣樣啦嚇。蜆肉嘅包。蜆肉，咁但係呢個時節啲蜆肉可能冇咁靚。再嚟嗱，我哋喺燒排骨同埋凍企雞之間考慮過。諗去試下呢個好殘忍嘅凍企雞啊！呢個過癮嘅，未食過，因為燒排骨食過啊，燒雞都成日食過，但係凍企雞就真係未食過。咁啊，松子魚啦、鵝腸啦，仲有呢個鵝腸都唔錯嘅，但係我哋得3個人，有鵝腸好似多啲啊！紫薑炒牛肉啊、五柳蛋啊、葱油雞啊，全部都有。再嚟都嚟嘅，既然嚟咗順德，我哋梗係整啲順德當地嘢食㗎啦，係咪先？炸雲吞拼牛奶或者純炸牛奶都係30蚊，咁梗係叫整個雙拼好啲啊！同埋佢哋啲炸豬肉我都知道係唔錯嘅，咁但係已經有2道肉啦，冇理由全部都係肉㗎，係咪先？咁啊再嚟，佢哋呢度咧鵝腸都係好好嘅。順德人煮鵝腸就梗係好好呢個鵝腸咧，灼鵝腸啊38蚊嚟。咁除此之外仲有好多辣菜，咁就不慢慢同大家講啦。咁至於呢邊咧，啱先都諗過嘅糯米飯，但係諗下食燒鵝鹹口嘅，都係整個白飯就算啦。好，我哋落單。係啊，呢度有自己寫落單嘅。嗱，我哋嚟到呢個鐘數咧，都仲係11點半嘅啫嚇。客人咧已經坐到咁啦，其實係比我想象中要多嘅。再晏啲嚟咧已經冇位嘅。咁另外，而且大家要考慮到一點咧，就係而家始終都係疫情啱啱過咗去，好多人咧都係比較謹慎嘅。咁係啊，會人少啲嘅過嚟玩嘅話，我哋喺路上過嚟咧都見到唔算太多車啊。去到後邊有少少塞啦，貨車比較多啊。咁快咧，燒鵝就送咗上嚟啦，真係啱啱落好單就到啦。試試新鮮熱辣嘅先，試下先，睇下個皮下邊呢嚿好啊，得唔得？得唔得？好唔肥喎，嗰啲皮咁啊！再換個角度睇下先啊，係啊，唔記得點啲汁，點啲汁添。燒鵝汁，哇 juicy 啊！你企喺度打啦，我唔知諗佢從門口嘅方。呢個好，尤其我啱先嗰嚿骨都冇嘅，同埋咧食呢個燒鵝咧一啲都唔邪惡嘅，係啊，企住喺度噶，然之後咧你係戴個手套咁樣搣出嚟食㗎啦，幾殘忍。嗱，食呢個咧個好處咧就係嗰啲汁啊，下邊唔係油係蜜糖嚟嘅，就會慢慢滴落去，咁就唔會太 heavy 嘅啦。燒鵝唔會太鹹。非常之好，同埋唔會太肥，一啲都冇罪惡感，一啲都唔邪惡。咁啊，再嚟呢個位置咧，通常都會有啲五香粉好鹹啊嘛，唔會，絕對唔會啊！食多件都唔會覺得好罪惡嘅。嗱，再換個角度，大家睇下呢塊皮啊，下邊咧冇油脂嘅喎，乾皮嘅喎，你睇下冇油脂喎，幾好，一定脆過卜。我哋係早餐㗎，係啊，啲咁多甜味，鹹味真係唔算太重。應該嚟講咧，
都算得上係我食過嘅燒鵝裏邊算數一數二嘅。喺廣州咧，有啲咧係會再肥啲嘅，咁啊肥有肥過癮，肥有肥好食。但你考慮到健康呢兩個字咧，咁你又冇辦法。通常咧嗰啲好食嘅嘢咧都唔健康，我覺得佢呢個咧係可以做到冇咁唔健康又好食咯，好難㗎。即係唔會好鹹。係啊，好難㗎。你猛咁落調味料，食起身咪過癮咯，口感咯。但係咧，你如果落得五香粉少咧，又有嗰種腥味，佢又冇喎。佢又開始準備搣雞啦嚇，呢啲梗係個老婆嚟，唔係自己中意食邊嚿搣邊嚿嘅咩？搣咗嚿出嚟先啊嘛。哦，搣開一下，開光先係嘛？明白。絲先過癮㗎。自己中意撕邊嚿啊嘛，係冇錯。啱先咧，阿服務員姐姐落單嗰陣咪斬埋啊，唔食佢啊，係咪先？使乜嚟呢度食啊？斬就係唔斬先好食嘅啫嘛。攞兩隻手點啊？先得。要兩隻手先得，睇下會唔會好實淨。哇！影住隻雞啊！擺咯嚟啦，搣！哇！嗰啲皮，你睇嗰啲皮，濕啊！哇！嗰啲皮好似玻璃咁嘅喎，哇！嗰啲汁啊漏咗嚟喎，哇！嗰啲汁，哎呦！哇！成個俾你搣走晒啦！哇！嗰啲汁喺裏邊喎，新鮮好熱啊！同埋好熱係嘛？攤下先啦。攤先。接落嚟咧就到呢個啦，呢個咧亦係啱啱新鮮送上嚟，又係熱辣辣，雙拼啊，30蚊啫，呢個擺一擺先。咁同埋咧，佢有配一個泰汁嘅，跟住佢再撕埋另外一隻髀啦，係嘛？嗰啲汁滴晒出嚟喎，咁啊撕咗個髀咧就冇咁熱嘅。爆汁嘅雞啊！成隻雞冇晒㗎啲肉，正啊！哇！成隻雞髀喎，你睇佢，仲搣嗱佢咧就肢解咗隻雞啦，我啊趁熱食埋燒鵝，因為燒鵝咧你凍咗食唔好食啊嚇。俾咗啲濕紙巾先得。哦，好，咁我繼續食啦，食件呢件有骨㗎啦嚇，呢件有骨嘅燒鵝咧，雖然係一例嘅，即係其實佢應該係1/4嘅，同埋佢係俾下殺你嘅，有鵝髀嗰部分啊，個鵝髀係俾個女食咗啦。好嗱，燒鵝咧就食咗一輪啦。因為靚燒鵝咧，通常呢啲部位咧並不太多嘅，咁啊呢個燒鵝通常都係咁。但係咧，慢慢啊，好多人啊知道啊，原來食呢啲位都好嘅噃。咩再整杯燒酒啊，嗒佢咁啊最正啊！但係我咧就冇得飲酒，所以咧接落嚟咧就試下雞。雞咧就好彩啲，就可食部分更多。因為我食呢個好唔好啊？哇！你睇呢個60幾蚊嘅，60幾蚊一隻，一整隻。再睇下啲啊，我未睇過㗎，鑑別下先，睇隻眼先。誒似係燒啊，燒嘅雞係咁嘅，因為佢嗰個皮咧嗱，大家睇下。係嘛？就係咁樣燶嘅，就唔係話似炸嘅，炸雞、燒雞我都仲分得清。咁接落嚟仲有呢個喎，呢個會唔會係點？泰汁點燒雞？哦，再睇下先嚇。佢呢度啲皮下脂肪咧真係唔算多，有得咁多汁咧，但係皮下脂肪又唔多咧。我講明應該係火候控制都好啩。燒鵝嚟嘅。哇！再講下個燒雞先，我啱先食嗰部分咧係呢個啖肉，未食雞皮嘅，點咗啲泰汁，雞真係有雞味嘅。因為通常如果我哋食燒雞、炸雞，尤其炸雞啦，都係雪藏嘅。呢個應該唔係雪藏嘅，因為食得出有雞味，似咩？似我哋琴日去嗰個芳村嗰度食嗰個雞肉嗰種雞味，就係呢個啦。而且啲肉咧咬落去咧，佢唔係嗰種好容易就咬得開嘅，係有日子嘅雞。跟住咧整件皮，呢件皮應該係嗰隻燒髀嘅，即係嗰隻雞髀嘅。哇！你啊，薄啲似好張紙咁嘅喎，係咪？試先。脆卜卜。早知唔點嗰啲泰汁，就可以食到雞嘅原味，不過都問題唔大。
嗱，好老實講啊，雞皮好食，骨好食咧，但係同燒鵝皮比咧，都係燒鵝皮好食啲，係一定係燒鵝皮好食啲嘅。咁啊，雞皮咧要包住啲肉先好食嘅。隻雞燒得幾好，都係不及燒鵝嘅。佢雖好嗱，但係同燒鵝比起身咧係有一段距離。燒鵝嗰種複合嘅香味，尤其嗰個皮啊，好難得。啊，據說咧，如果喺英國啊、倫敦啊或者香港啊，唔係啊，如果你識得燒鵝，會可以養起一家人噶咯喎。即係喺唐人街裏邊賣到燒鵝咁計，係咪嘅咧？嚇，觀眾有冇人話到俾我聽？好，接落嚟我哋繼續食雞啊，食到我最中意嗰部分啦，又係嗰句啦。如果咧雞胸整得好咧，都唔難食啦。即係呢條啊，扮晒呢條啊。咁啊，再嚟下邊呢啲咧，原來唔係蜜糖嚟嘅，呢啲係油嚟嘅。我點燒鵝汁啊？係啊。哦，咁識食，試下先啊！嗱，配埋白飯，一流啊！哇，啲味真係好新奇哇！講翻雞嘅質感，硬嘅嚇，唔係軟柴柴，一咬落去好似食緊呢啲硬嘅豆腐咁嘅，即係都係嗰句啊，日子夠。接落嚟再整多件啦，佢咧係真係有雞味啊！一啲靚嘅雞胸啊，我有發言權啦嚇。新鮮嘅雞胸我咧食到發後邊咧有啲輕輕咁嗰種酸味啊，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呢嗱嗰啲就係真係靚嘅雞肉嘅味道，就係咁嘅。炸牛奶。不過咧有雞皮包住就應該會再好食啲。接落嚟我又試件雞食下啦，就呢個位置啦嚇，大皮先好食喎，輕咁撕啲肉。嗱咁樣凍企住咧有個好處啊，佢嗰啲肥膏啊、肥油啊，咪全部落晒去個碟底下邊咯。然之後咧塞落個口，好味啊！依家幾點啊？依家爭3分鐘12點，已經冇位啦。燒鵝咧靚就好食就真嘅，但係呢個雞咧都唔嘢少啊！真係唔嘢少，唔係話燒雞佢就攞啲唔靚嘅雞，因為咧呢個我知嘅，食完條雞胸肉，係有嗰種酸酸地嘅新鮮雞味嘅，係呢個又要趁熱食喎嚇，炸雲吞咧。嗱，順德啲炸雲吞都係咁嘅喎，細粒肉啊，大塊皮，即係唔係話人哋人哋係咁嘅，係咁嘅。因為你如果要食肉咧，去市場咧買20蚊咧就好多嘅，擠滿佢咧好難食嘅。炸雲吞多肉唔好食。食炸雲吞就係食個皮有幾脆嘅，肉只不過係一個配角嚟嘅。係真係配角。嗱，就係咁啦，呢個就係主角啦。始終咧都係擺咗一段時間，係冇啱先咁過癮啊！不過呢啲咧，就算打包攞翻屋企咧，攞個空氣炸鍋整翻都得。接落嚟試下炸牛奶，哇！個老婆咧就猛話炸牛奶好食，指住佢咧嗱，我係食過好多次炸牛奶，我好怕外邊呢啲好多油嘅，好怕嘅。咁第二咧，如果裏邊咧夠嫩，即係唔會話結紮塌，咁就得啦。係啊，落咗好多粉嗰啲，咬完之後咧，嗰個裏邊嗰啲奶咧係成條喺翻度啊！我好怕嗰種。唔夠奶肉，多粉。嗱，咬過都要睇下，呢度就唔會啊，外表係脆嘅，唔算多油，適中啦。但係咧最緊要咧，中間呢個奶呢部分唔會話成條喺翻度，夠奶就唔多粉。佢呢個就叫食飽啦，最終埋單咧161蚊。咁咧真係抵食，有少量打包，因為點解咧？因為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啦。燒鵝88。唔好講嗰啲啊，因為咧已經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啦。咁我哋冇理由慢慢滋滋悠悠咁慢慢搣噶嘛，係咪先？唔係幾好嘅。咁所以咧總結嚟講就係呢度抵食，但係一定要早嚟。好似我哋咁咧，11點鐘嚟咧就任揀位啊！佢哋11點鐘開始，如果你12點鐘嚟咧就要企住喺度。
等一等人食先至有嘢食咯嚇。尤其仲要咁喎，依家咧即係啱啱疫情剛剛過去無耐嘅啫。如果係啊，如果你話即係遲啲再好少少，再大家精神冇咁緊張，或者再滯得耐啲咧，咁你就11點嚟，11點半應該冇位㗎啦啊！喂，廢話少講，我哋啱先食咗咁多熱氣嘢，依家去食龜苓膏，就去食龜苓膏啦嚇。呢條街咧原來都好多嘢食㗎喎，啊嗱，又有呢個永福酒樓啦，飲茶嘅我估係。咁啊，至於右邊咧就係我哋啱先食燒鵝嘅地方啦，已經係要門口坐住等位啦，啊！跟住呢度又有個飲食店喎，啊！順德人真係多好嘢食。150米後再到路盡頭。好，我哋出發。呢度食海鮮㗎。準備再到路盡頭右轉。不過好似都係燒鵝檔啊，最多人。哇！南記呢度又有停滿車，呢度好難停車。係啊，好難停車啊！啱先都仲有幾間。真係超多嘢食。啊，都係嗰句啦。點解順德人去睇？知唔知順德邊度有好嘢食咧？其實你就係睇停車你就知，係嘛？呢度都算啦，有啲咧荒山野嶺咁睇埋佢咧，好似工業區咁咧，全部停滿車喎。其實就係因為有好嘢食啫嘛。經過10分鐘都唔夠嘅車程啊！我哋係嚟到呢度準備食飯後甜品啊，龜苓膏。我知道嗰度除咗龜苓膏，好似其他都唔錯嘅。去到再講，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呢度叫新基二路啊！呢度咧比我想象中嘅順德咧真係好唔同喎，好有老城區感覺啊！嗱，譬如話樹木夠多，呢個第一；第二地鋪夠多。咁啊，仲有咧，嗱，譬如好似呢啲咁啊，呢個係潮州菜嚟嘅，潮州飯嚟嘅，擺啲餐台喺路邊有得食，咁啊似老城區嘅感覺。咁然之後咧，呢度仲有一條叫逢源路嘅添，啊，真係好似翻咗廣州咁啊！不過廣州逢源路就冇咁闊落添嘅，再好咁啊，繼續行就到啦。我哋今日要去食龜苓嗰間糖水鋪啦嚇。喺叫蓬萊路嘅，咁啊蓬萊路同埋逢源路係咁近嘅，又似地廣州喎嚇，行10分鐘都冇就到嘅。哇咁快咧，我哋就到啦，就係呢個叫做華生行，咁咧好似啲貿易行咁嘅名喎。啱食完燒鵝就可以食呢個，呢仲有沙溪涼茶添喎。哇嗱呢個正啊，喂你睇下呢個櫃，呢個櫃交關啊嚇，龜苓膏。就佢哋入咗嚟啦嚇！本方出品自中山人民醫院啊，繁體字嚟嘅。繁體字。你知佢仲有好多分店喎，不過可惜我哋唔識啲路名啦嚇。嗱，右下角有好多分店噶嘛，係嘛？健康之道是預防勝於治療，正啊！話咁快就送咗上嚟啦，講下價錢先。呢個係23蚊一份，好似好貴啊！你睇下個啱就知道值回票價啦嚇。你睇我上邊嗰啲色。喺佢未倒嗰啲煉奶之前，呢啲係真龜苓膏啦。不落去咧，佢唔係話好容易裂開，係嗰種，咁快倒落去啦，係應該比較苦啊，成罌俾少少落去，梗係落煉奶㗎啦，係咪先？有咩理由落蜜糖嘅？大家再睇下呢個罌啦嚇，係咪？雙喜快樂健康，勁啊！另外2道甜品亦都送埋上嚟啦。呢個係雙皮奶10蚊5毫。再嚟咧，呢個係渣渣，呢個係我完全我唔知係咩嚟㗎。渣渣咧9蚊雞。呢個係西米露。呢個咧就個女叫做執黑啊！即係咩意思啊？從最近呢樣開始試起啦，哇！3個人食4碗嘢真係誇張啊！熱塌塌嘅喎，呢個龜苓膏，哇黐住一羹啦，哇黐住一羹啦，呢啲先係龜苓膏嘅。試下個雙皮奶先，我爭啲講個龜苓膏添。嗰中嘅藥材味啊！順德雙皮奶唔會令你失望嘅，好福利，絕對唔會令你失望。10蚊5毫一份，應該差唔多係我食過最經濟實惠嘅一款啦嚇，淨係從價錢講啫喎。
質量咧絕對就唔係最經濟實惠嗰款啦，出品夠好。佢上邊啲奶皮咧係夠結嘅夠鞋嘅。咁樣裏邊咧就冇我哋上次翻去金榜嗰度食嗰啲咁甘，因為咧佢係夠甜，但係咧嗰種黏住口嗰種感覺咧一樣都係有嘅。哇！好正喎，呢度啲甜品。好正啊！咁啊再嚟我就知道有觀眾同我講啊，原來咧呢度啲鹹骨粥同埋粽都係好好嘅，不過可惜我哋啱啱食完燒鵝冇理由又整個粽食噶嘛，係嘛？呢啲係真龜苓膏啊，幾樣嘅。我細個食過靚真龜苓膏嘅，真㗎，有廣西嘅親戚嘅，咪仲有梧州嘅個親戚。呢度呢一行咧就係以前食過龜苓膏裏邊有㗎啦。咁啊，第二以前食過嘅龜苓膏裏邊咧就會再結啲咁多嘅咁啊，做法可能唔同啦。同埋以前咧冇咁靚煉奶嘅。邊個好食啊？咁啊，近期食過龜苓膏咧，就只有喺贈品食過一次嚇。接落嚟就試下紅豆椰汁，冇珍珠，其實冇珍珠仲好嘅。珍珠啊，即係嗰啲，梗係啊，係啊，你一日食住出邊嗰啲。呢一次紅米，呢次紅米硬身嚟嘅，即係嗰啲有啲紅米粥咧，嗰種裏邊啲紅米嚟嘅。咩話有珍珠，其實冇珍珠咁仲好啦。上邊咧就係椰奶，呢啲就係椰奶啊！睇見個質感都已經知道啦。暫時食過3碗咧，呢碗喺廣州最難食得到，就算有咧，價錢都好誇張嘅龜苓膏呢個。咁啊，至於雙皮奶咧，其實順德就梗係好食，都揾到啊。但係有時你會撞板除非你成日食開嗰間，如果唔係有時會撞板。而且經常會撞板，我講廣州咁啊，順德呢度咧應該撞板嘅機會就細啲。我試埋呢個啦，個係西米嚟嘅，呢個應該係叫渣渣。咁啊，所以咧見到呢個位置有個芋頭㗎噃，似渣渣啊真係。我喺應該係佛山食過，同埋咧裏面有紅豆嘅，紅豆啊，呢啲紅豆好綿好綿㗎，佢又唔係爛嗰種嘅喎，同埋啲西米有時候啲西米咧整得唔好咧會結到一塊塊嘅，佢呢度咧就冇嘅。咁你覺得邊個最好食啊？雙皮奶呢個，咁你食啦，我不得更。咁係咪最難食係龜苓膏啊？唔係難食㗎，係苦。係啊。通常咧有益嗰啲嘢都係咁嘅。我上次食嗰個好鬼貴嘅，食龜苓膏真係。記住食龜苓膏好鬼貴。就係我哋上次去順德食嗰個，就係嗰個著得好好睇嗰個。邊個？就係有條魚喺上面嗰個龜苓膏。哦，得過佢一個人食嗰個。哦，但嗰個係喺酒樓食。佢唔係同呢啲唔同，我知啊。佢同呢啲唔同。係。佢呢度係。佢呢度係真係飲涼茶嘅唔係真係淨涼粉啊，大佬。呢個最清淡。但係如果講清熱就最清熱呢個龜苓膏。確實唔錯，真材實料。我哋離開間鋪頭嘅時候，見到佢上邊嗰啲真係擺咗好多龜板喺度啦。不單如此喎，下邊咧仲有一個籮，個籮上邊咧係有土茯苓啊、龜板啊，煲完嗰啲渣啊，就擺喺門口嘅。咁啊，證明俾顧客睇嗱，我真材實料啊，係咪啊？咁啊，真係真材實料。呢度有烏龜市。就係呢度附近仲有烏龜市場、三洲市場。揸車過去攞貨其實都唔算太近，唔算太遠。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又到我哋翻屋企嘅時候啦。回家路上，我哋去市場行下買啲餸。真係爽啦！開咗大概半個鐘頭鬆啲車程，我哋翻到嚟西朗市場冇啊，因為咧行高速夠快啊！咁啊，自從解封之後，我哋應該係第一次嚟西朗市場嘅。咁啊，啱先查到啊，已經唔使掃碼啦，方便咗好多嘅。如果有一路有跟開我哋嘅觀眾都知道啦，前邊嗰個位置入去係要掃一次碼。啱先我哋
去停車場入口嗰度又要掃一次碼嚇，2到3個碼到啦嚇。入市場又再入市場都仲有一個。入去門口有碼，呢度有一個碼，出去市場有一個碼，好似係3個碼，24小時。咁時至今日咧，淨係要呢個就得啦嚇。咁呢個係好正常嘅。家姐今日凍凍地，就算冇疫情，帶翻呢個咧，其實都舒服啲嘅。以往呢個位置咧呢個位置咧就 set 好晒㗎啦，即係冇咗咧都唔係好認得添啊嚇。我哋就喺呢度入去，喺呢個位置啦。以往嚇咁而家除咗嚴禁攜帶寵物入去以外咧，就乜都得㗎啦直接揸車入去又得，唔係4個轆係電動車嚇。阿叔咧飲咗啖水就行開咗啦。我哋今日嚟市場買嘅嘢唔算太多，因為之前已經買過少少啦。因為唔會封啊嘛。係啦，之前咧我哋係驚封城真嘅，咁所以咧就買多啲到依家咧。就點解嚟咧？純粹就真係因為咁啱經過，同埋架車已經完全冇晒電啦，就喺嗰度充電咁解嘅啫。連羊城呢度都開翻啦。以前咧冇疫情就唔覺得矜貴啊，一場疫情咧先知道原來佢哋都可以有得坐堂食嘅。不過今日唔係啦我哋去前邊，跟住又買橙啦。我哋上星期買咗嗰啲橙咧，好似依家都未食晒喎。食晒未啊？食翻少少我哋揀緊呢個橙咧，好似上次都係呢檔咁。唔係前面呢度。而家呢度就2蚊雞。咁咧，我哋今日入嚟市場咧，一來自己買嘢，另一方面咧都想帶大家睇下，喂，疫情都過咗啦，究竟啲物價有冇咩大嘅變化咧？咁嘅咁快買一橙啦，感覺上好似變化唔係太大，上次都係差唔多呢個價，即係就算有都係爭1-2毫子嗰種咯嚇。咁嚟到呢個鐘數大概係2點半咁滯啦，2點4個字。咁市場客人咧，比我哋想象中多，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有一次咧，我哋咪嚟到呢度，應該大概都係晏晝嘅。咁嗰日啱啱好天氣變翻熱咗少少啊，咁嗰啲賣菜哥哥咧嗌晒救命，我唔知點解今日冇生意。咁有啲咧仲係減價添，明明寫住收5蚊雞啊，個老細話收你4蚊得啦，咁嗰種咧。時至今日咧，市場就有翻人氣。比之前嗰種唔係嗰種話，個個拉住部車仔嚟買嗰種咧佢話包括我哋今日都係因為買少少就走。上次就真係點講啊？睇得出平時唔係經常嚟買餸嗰啲人都嚟買啫，後生仔啊，幫阿媽買餸啊嗰啲咧，拉住架車仔嚟拉嘅。梗係啦，嗰陣怕封城啊。咁時至今日咧，一啲做得比較好嘅餐廳已經係要等位啦市場亦都係大家就唔會話買到一座山咁翻去啊，買夠食就得啦呢一行鋪頭我記得啦，試過有一次咧，全部封晒嘅。呢一紮鋪頭就係呢一紮。唔知啊，人哋話可能佢冇驗核酸，因為佢哋呢啲每日都要驗嘅，佢有一日冇驗可能係。不過但係呢個係聽講嘅啫我哋話咁快買咗牛肉啦，買咗29個7。我哋咧呢個牛肚咧學習緊牛百葉我哋又叫四川火鍋叫毛肚。老實講，你話同之前比有冇咁恐慌？咁梗係冇嘅但係咧，好多人都確實係好謹慎。我哋去到佛山都見到有廣州車。之前去咧見唔到嘅。餐廳就慢慢多翻人，但係咧就冇以前咁墟冚。我哋依家咧又嚟買豬筒骨，話呢嚿會唔會大嚿咗啲咧？呢度咧就算得上係西朗市場其中一個最熱鬧嘅地方，梗係肉檔啦確實真係熱鬧過上次。價錢都28啫喎，喂，羊前腿喎，你上次買30，好似賺咗咁。批發嗰度要買好多，呢度咧就可以唔使買咁多，啲價錢越嚟越平係咁啊。不過咧早食就早知味，都好嘅。
因為唔需要大搶購，我哋就差唔多啦。而家應該過去買菜，甚至乎連水產都未必買㗎啦嚇。嗰啲呢排食得好嘢多啊，都係唔好啦。尤其到而家呢個時候咧，啲水產已經係冇之前咁靚㗎啦嚇，所以咧過咗最佳食用時節。咁啊呢個時節咧嗱，開始梗係好似啱先我哋講咁食橙啦，食生菜啦。食羊肉啦，呢度都可以有得揀得。呢就菜檔，哇！雞屎過胭脂紅10蚊斤啊！寧夏菜心6個半，同埋有啲菜咧價格係升得好犀利嘅，變化得好大嘅。大家再回想一下咧，我第一次去話屋企爭啲避風咧，個老婆咪叫我去沙縣市場買嗰啲叫做包菜一個嗰啲咧，早幾日啊佢仲打開嚟檢查過，仲食得㗎。所以咧即係萬一如果真係有咩避風啊剩啊嗰啲咧，嗰啲啱啊！即係由可能避風嗰日到今日啊，到早幾日啦已經冇晒事啦，都仲可以攞翻出嚟食，可能再擺下都仲得嘅。秋涼開始荷蘭豆啦，蓮藕都差唔多都食晒㗎啦，就有呢啲芋頭啦。咁至於我哋咧就買啲本地紅蘿蔔。咁上次都講過點解佢揀呢啲咧，就係中意有泥即係本地啦，係嘛？3個4銀紙，咁啊買咗紅蘿蔔，呢啲係圍到2蚊一斤。呢度有胭脂紅啊9蚊雞，前邊咧就娃娃菜，就寫住蘭州娃娃菜嘅，2個3銀紙。個女啊幫得到手啦嚇，佢啊負責拎住啲橙，個老婆拎住啲菜，我啊得啊手揈揈咁啊就得啦。係梗係冇朝頭早嗰啲咁墟冚咁熱鬧嘅，梗係嘅。但係咧都 OK 多人啊。買娃娃菜過百，個老婆又開始喺度揀緊娃娃菜，要啲實淨啲嘅係嘛？幾快手又買咗2個娃娃菜啦。如果我係買菜咧，我嚟西朗市場就覺得幾好啦。至於我咧就終於都俾人要求攞啲菜，攞幾條紅蘿蔔得咯喎。番茄啦就2蚊。嗱呢啲爛爛地嘅紅蘿蔔個半清貨價。咁辣椒就3個2，唔係3蚊2斤。總體上睇上去咧，大部分菜都合理價錢嚇。西朗市場係真平嘅，因為佢貨源夠多。生菜咧呢排真係貴咗好多嘅。啲生菜啱上市嗰陣，我哋買過個半啊，個幾都買過，而家2個3啊。嗱呢個咧就係當時就係呢種菜啊。我哋話我喺沙縣市場嗰度咧，怕風控咪買咗幾嚿翻去咧，就係呢一種啦。呢度賣個3銀錢斤，我當日買好似係死我唔記得幾錢啦，2蚊1蚊，真係唔記得咗。至於佢哋咧，終於揀到買番茄，呢啲細隻嘅喎，係嘛？揀啲嗰啲唔好話黏咗嗰啲就得㗎啦，係啊，真係爽啊！依家嚟市場買餸，以前你知唔知啊？大家仲記唔記得早排我哋嚟呢度要買2輪㗎？係啊，買完1輪擺啲番上車，再嚟買過咁㗎。到依家咧就家之後帶埋個女買1輪就得啦。架車咧仲充緊電啊！咁啊，就23分鐘喎。咁既然係咁，我哋都入嚟水產呢度行下，睇下有冇平嘢執啦，係嘛？個老婆咧呢排唔知成日睇嗰啲片啊，佢話好想食扇貝喎，自己蒸好難蒸啊扇貝。嚟到呢個鐘數咧，感覺上賣水產呢邊真係冇賣肉嗰度咁熱鬧，菜都熱鬧嘅，反而呢度咧就好似疏落啲啦，係嘛？呢個叫鴨嘴魚，以前我成日食嘅。因為我屋企樓下有個餐廳咧，成日做呢個嘅，係嘛？黃骨魚仲有15蚊4條。再嚟呢度有啲特價水產啦，特價嘅呢啲係另外咧，如果要買蟹咧，通常嚟呢檔都會有唔錯選擇嘅。譬如呢啲大蟹公8蚊啦，蟹乸9蚊，呢啲應該都冇高噶咯。呢度都仲有呢啲咁樣紮住嘅喎，33蚊一隻大閘蟹。呢個我哋喺上次喺南沙食過一次，你都好似有嚟嘅呢個睇上去好爽嘅，睇上去樣子一般，但係好爽口嘅。接落嚟咧，竟然俾佢發現瀨尿蝦
老細特價話45蚊2斤。即係唔放鹽就放啲蠔油，放啲蠔油放啲鹽，哦，就得啦。 45蚊。 40就到啦。呢度2斤啊嗱2斤幾多嚟啊？45啊，係啊，45。嗱，講住唔買又買咗啦嚇，45蚊2斤，開價就25蚊1斤，呢啲買2斤平5蚊啦嚇。個老闆娘仲夾埋，我哋平時咧食嗰啲水產通常都係80多嘅啫。咁依家咧就個老闆娘教咗我哋先做個醬汁啊，攞啲咩蠔油啊、剩啊、蒜頭啊爆香咗佢，跟住掟啲蝦落去炒咁喎，又等個老婆試試佢啫。嗱，不知不覺我哋又買咗咁多啦。其他水產真係唔買啦啊！再買就真係食唔落㗎啦。咁啊，一切回復正常啦，係嘛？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繼續下集就回復正常咧。